緋聞男女鄭嘉穎同佘詩曼為賑災大會演同台演出，因為座位不足，佢哋喺接受傳媒訪問嘅時候更不避嫌而坐埋同一張凳。緋聞男女唔係啊，搶咗個搶晒鏡。其實我哋不嬲係同台嘅，我哋都係 TVB 嘅。今日啊，食得幾快啫！其實我覺得做電視啫，係咯，我哋都冇諗過呢啲嘢。已經習慣咗啦。習慣咗做電視，唔係習慣咗，即係情侶檔啊！我又唔係情侶檔，同事咯。成台人喺度嗰個，淨係 focus 咗喺我哋焦點啊嘛，其他啲嘢唔配襯嘅咋。今日我哋出嚟嘅目的係希望可以籌到多啲嘅錢，可以幫到災民。冇錯。冇任何目的嘅。你哋有冇捐錢啊？自己本身？有啊。嘉榮有冇啊？我都有。咁就前幾日我就，因為我早排同宣明會做嘅嘢啦，咁我覺得佢哋一間係好信任得過嘅機構啦，所以我今次即係玉樹咧都係捐翻俾宣明會，咁我起碼我知道啲錢係點用法啦，同埋我即係放心啲咯，咁所以今次我都係捐翻俾宣明會咯。呢兩個一齊去探訪啊！如果有咁樣安排，可以都唔介意兩個一齊，唔介意做善事就真係乜嘢都冇所謂。